咧，我就猶豫緊去唔去，因為有人同佢起咗個名叫做食唔食霸就。咩叫食唔食霸就咧？可能就係嗰種冇環境、冇服務，但係出品咧又幾有特色嗰種。你哋話我去唔去？嚟都嚟啦！東莞橫瀝呢個鎮咧，工業比較多，美食好似比較少。仲有咩好食嘅？可唔可以話俾我聽？到咯喎，又係居民樓嘅，嚟！大不了佢唔俾拍，我哋就唔拍啦。兩位坐邊度？唔理佢噃，我坐喺度啊。點菜唔該，嗰個點菜。哦，冇咁急好。我自己拍下嘢玩下得唔得㗎？我自己拍嘢玩㗎嚇。係啊，拍你個靚菜咯，拍你個靚豬肝啊、豬肚啊，係嘛？你好，呢度得唔得啊？好食係嘛？好食我放心啦。廚房咧就我真係有啲唔敢問，就可唔可以入去拍下？因俾隻阿姨鬧我咧，我面皮好薄嘅。我嚟試下先，失敗咗。睇下呢嚿豬肝，今日就為呢個菜嚟嘅，好嫩喎！啤水啤到好乾淨之後，口住出嚟，跟住攞啲醬汁擺去炒佢，外邊有少少嘅焦，裏邊係好嫩口嘅。攞飯，係嚟到呢間店必點嘅兩個招牌菜，厚厚嘅呢個薑蓉，就咁鋪喺呢個豬肚上邊，好新鮮嘅豬肚，食得到嗰啲爽脆嘅口感，而且係好重嘅薑蓉味道。睇下呢啲豬肚嘅厚度，其實就白切豬肚，薑蓉淋面，90蚊一個嘅豬肚，你覺得貴唔貴啊？去汕頭食啊，480蚊嘅。你仲有個炒魚片人哋台嘅，呢幾味基本上嚟呢度必點嘅菜嚟嘅。湯咩？係，仲有個呢個。好，三盤菜唔可以橫住擺嘅，係咁樣擺。肉片有少少柴啊！見隔離台嘅姐姐啊，攞呢個汁嚟撈飯，搞到我都忍唔住，硬得靚啊！姐姐，好食啊！好食咩？好食。豬肝呢個豬肚都好食。我忍啊！係嘛？仲有其他招牌菜嘅話？已經有嚟啦。咁家庭菜嘛，係嘛？阿姐笑啊，所以你哋唔好成日惹人家嬲係，惹人家發脾氣，又話人哋脾氣唔好，咁呢啲嘢係相互噶嘛。繼續，唔怕啊！其實呢個份量好大嘅，兩個人3個菜，你根本食唔晒，起碼3到4個人都夠。埋單唔該，就一家人做係咪你哋？係啊。所以好多時候好忙咯。197。埋單197蚊，大概係4個人嘅份量。咁我覺得你哋一直都話食唔食得霸就，其實好多時候咧，我覺得又希望你哋可以理解呢啲家庭店，咁呢啲生意好嘅時候、忙嘅時候，有時做到係有可能有少少嘅勞氣。咁，人之常情嚟㗎嘛，係嘛？